Hello， 大家好，今集分享拼多多嘅家居同埋清潔要用嘅消耗品。之前已經出咗一集係講消耗品嘅片，見大家都中意睇。講真嘅，呢啲用得快又會經常買嘅，小數化長計，慳得幾多就幾多。當然要買性價比高嘅貨啦。所以我間中都有買下啲新嘢，試下好唔好用。我又揾到啲乜嘢唔服，用完我會再買嘅好嘢呢？唔講咁多，即刻去片開箱。未睇影片之前，撳個訂閱掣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㗎啦。第一樣講下我做家務同埋洗碗必備嘅手套，所以我對手套嘅要求都算高。呢個牌子嘅手套，我記得係有觀眾留言話我知好用，所以我就特登買嚟試下。我都係買返細碼，同埋佢呢款入邊係有絨嘅。仲有就係最緊要佢有粉紅色，如果係黃色同埋紅色嗰啲，我就唔會買嚟試啦。手套都有做到防滑嘅壓紋，由手指做到手掌呢個位都有。雖然佢入邊係有絨，但係相對嚟講佢都算厚嘅。戴上手個絨布都 OK 柔軟嘅，但比較翻我用開雞仔牌呢一對手套，佢就唔係話最舒服。呢對手套之前都分享過喺拼多多買㗎啦。佢嘅絨布戴上手係真係柔軟同埋舒服好多，用過都翻唔到轉頭。佢就冇粉紅色嗰對咁厚，所以我覺得冬天戴粉紅色嗰對凍水洗碗就唔怕好凍啦。但係相反夏天嘅話就會比較焗同埋容易有手汗嘅，就未必啱啦。兩對嘅長度差唔多，呢個長度幾好用，洗碗嘅時候就唔怕入咗啲水入去。價錢方面，恒耐達呢一對手套就12.8一對，兩對就平啲20.08。最好就去返佢嘅旗艦店嗰度，就唔怕買到假貨。Info box 入邊嗰條 link 就係旗艦店㗎啦。如果雞仔牌呢一對3對係原價賣42.3，我就通常趁抽獎嗰啲機會34蚊就可以買到3對，唔使12蚊一對嘅話，比較返恒耐達10蚊一對，我自己就中意雞仔牌戴上去嗰個柔軟度同埋厚薄啦。做家務嘅就可以買恒耐達呢一對都襟用嘅。立白呢個牌子喺大陸都算出名，上一條片我就買咗佢個洗潔精，而家都有 keep 住再買。今次就買咗呢一支小白鞋嘅清潔劑，喺旗艦店買，連個封箱膠紙都會有自己嘅牌子，就唔怕買到假貨啦。佢唔係好大支，一支就80g。後面係有寫使用方法，喺個污糟嘅地方按壓啲清潔劑出嚟，然後就擦一擦佢，再用毛巾抹返乾淨就得㗎啦。有啲牌子上面係一個海綿嚟嘅，我就中意佢呢款係用硬嘅擦啲鞋嘅車線位或者係啲粒粒突突嘅地方就會比較食力，就唔會軟嗲嗲。尤其是係擦呢款網布嘅波鞋，擦得會比較乾淨啲。佢按壓出嚟唔會話好多泡，唔需要太大力，輕輕擦幾擦，其實已經見到甩晒啲漬㗎啦。我係對清潔劑嘅味道係特別敏感嘅，佢係唔會有刺鼻嗰個感覺，有少少嘅香味。到擦到第二對時間耐咗，個鼻係有丁點酸酸嘅感覺，比起我之前用蘭威寶去洗鞋嗰個感覺已經係舒服好多㗎啦。網鞋最容易污糟，尤其是返學着，再加上前幾日落完雨，呢對鞋真係黑到一個點啊！右邊嗰對已經清潔完啦，我就唔係擦咗好耐，大概都係擦幾分鐘。當然就唔係好似新鞋一樣咁白雪雪啦，因為始終佢真係着咗好耐，我先至洗一次。同埋側邊呢個位，我初時以為我大力得滯擦爛咗，睇返佢未洗嗰對，原來本身都已經係殘殘地㗎啦。清潔完一對鞋我都唔係用咗好多，所以我覺得呢一支起碼最少用到5至6次。呢支小白鞋嘅清潔劑10蚊一支唔貴，整體嚟講都 OK 嘅。呢款廁所清潔嘅凝膠，上一條消耗品嗰條影片都有介紹過另一個牌子。最近我就轉咗牌子，呢一款係檀香味，牌子就叫藍怡寶。每次沖廁所嘅時候，啲水就會帶有少少嘅清潔劑，同埋最重要係我中意佢嗰陣檀香味，因為佢唔係好濃烈，雖然係假嘅味道，但係清淡得嚟都可以接受。一共就有6個味道，不過檀香味就少有啲同埋特別啲，所以先買咗個檀香味。試過佢個檀香味之後，覺得佢個味道唔係好假，同埋係淡淡嘅清香味，都想試下茉莉嘅，不過係綠色，所以下次都係買山茶花同埋桂花味啦。或者買呢個補充裝，可以試晒咁多個味，同埋唔使重複呢一支推啫喱嘅棒。
因為呢支棒係黐唔到個凝膠，係好乾淨，可以再用，所以買補充裝係更加抵嘅。佢一格就可以擠到個細花，初用就唔係好適應，就算大力咗擠多咗，嗰朵花唔會變形，係變咗大花。撳多咗同埋撳少咗，嗰朵花出嚟就係呢一個形狀，就唔會話太多嘅時候成劈嘢冇咗個花型嘅。沖嘅次數同我之前其他牌子都係一樣，我大概1個禮拜就會溶晒朵花噶啦。係個啡色，初望唔係好慣，驟眼望落去就好似有啲污糟嘢喺度，望慣咗就 OK 嘅。3盒就賣8個3，即係唔使3蚊有一盒，一支可以擠12朵花，我每次就擠2朵花，即係一支可以用到6次，計返每次擠2朵花都係5毫子。屋企清潔用嘅抹布又係成日都轉嘅啦，呢個佢係寫住每週更換嘅抹布，一卷入邊有30條毛巾，個 size 係30×30cm， 佢就寫住係加大加厚，吸水吸油，仲可以用嚟抹車。佢係卷裝，就好似啲廚房紙咁樣，每次就搣一格出嚟用。咦，都 OK 易搣喎，我都就住搣，驚搣下搣爛塊布，同埋搣出嚟呢個邊位都唔會話披晒口，容易走線，摸上手都軟熟。佢唔算係一個厚身嘅毛巾，通常我就用佢嚟抹下洗手盆、水龍頭同埋台面。我就唔會1個禮拜換一次，因為都幾襟用嘅。佢係薄嘅，但係佢嘅吸水能力都正常，條毛巾揸出嚟嘅水就有咁多啦。尤其是而家呢啲潮濕嘅天氣，呢啲薄薄地嘅毛巾就會快啲乾，就唔怕噏住有陣味啦。呢卷毛巾賣17蚊，入邊有30條，除翻開大概就6毫子一條，性價比高。呢款鋼絲網嘅毛巾我係買得超抵，有時買完嘢佢就會彈啲1蚊嘅貨。咁啱我就見到我用開呢一個網布，用1蚊就可以買5條，仲要包郵，梗係買啦。就算正價買3蚊都有5條，都算抵用。雖然咁平，但係佢做工一啲都唔馬虎，4邊都有鎖晒邊。我通常就係用佢嚟洗下浴室嘅地下，尤其是去水位嗰度有啲滑潺潺嘅漬，我會噴啲漂白水落去，用呢塊布輕輕抹一抹就乾淨晒㗎啦。同埋始終佢係鋼絲，千祈唔好攞嚟抹水龍頭同埋玻璃，一刮就花晒。塊布係唔會甩色，當然用咗漂白水嘅時候，呢塊布就變咗白色㗎啦。同埋唔係用一次就用唔到，漂白咗嗰塊我都用咗3、4次，3蚊有5塊，愛嚟散下啲有漬嘅地方，超級好用。跟住就講呢一包超掂嘅通渠粉，呢個牌子叫椰放，都係喺之前消耗品嗰條片分享過嘅。原本買呢一包通渠嘅泡泡粉係用嚟間中溶解下浴室洗手盆同埋企缸入邊嗰啲頭髮。咁啱有次廚房嗰個星盤去水超慢，突然醒起屋企有呢一包粉，就試一試搏一搏，睇下佢掂唔掂。跟返佢用嗰個份量，平時維護就用1包，輕微堵塞就用1至2包。我就覺得先試下1包個效果先。倒包粉落去嘅時候，先至留意到我個星盤嗰個渠唔係直落嘅，係轉彎嘅，所以就唔可以跟佢嘅指示，成包倒入去等半個鐘頭，先至用啲暖水沖一沖佢。我就逐少分咗5次倒入去，每次倒完就加少少水。同埋我冇用暖水，就咁用水喉水慢慢將啲粉沖入去個渠入邊。同埋最緊要就係唔將啲粉沖入去，佢就喺出邊出煙做緊嘢，溶解緊啲油漬。我呢個星盤轉彎呢條喉真係唔可以一次過倒太多粉，因為喺出邊產生嗰個味道都幾近。逐少加，每次沖到見唔到粉，先至再加另一次粉落去。1包粉大概我都分咗6、7次，慢慢咁樣倒入去，之後就等佢30分鐘喺入邊溶解下啲油漬先。跟住就比較左邊通完渠同右邊未通渠去水嗰個快慢程度。好明顯用1包粉已經 work， 見到左邊去水去得好快，同以前一樣非常之順暢。右邊啲水仲喺個星盤嗰度，係超慢先至走得晒啊！其實個星盤已經放咗2層嘅濾網，相對嚟講就冇咁多菜渣肉碎跌咗落去嘅。不過就避唔免洗完好肥嘅嘢或者少少油煮完嘢嘅湯都會直接倒入去個星盤入邊嘅。
條喉入邊積埋嘅油脂就會阻塞去水，導致到去水慢啦。唔想好似今次咁等到個星盤塞咗，我諗我之後就會大概個幾月倒一半落去個星盤，一半就倒喺浴室嗰個企缸入邊。企缸就更加得閒要通下，尤其是長頭髮，雖然有隔網，點都會跌到幾條頭髮落去嘅，得閒通下佢都好嘅。仲有就係有樣嘢要小心，雖然佢寫話唔刺鼻，但係佢都有建議戴口罩同埋眼罩，怕啲粉末會飛咗入去。我本身係對啲強烈嘅化學品係好敏感嘅，一聞到就不停咳，呢一隻都係一樣，所以用佢嘅時候記住保持距離，安全嘅當然戴埋個眼罩就最好啦。第一次買嘅時候，我係25蚊一盒有4袋，見佢咁 work， 當然要買定啲擺喺屋企。第二次買都喺旗艦店，見到佢一盒再加2袋都係買26蚊。呢個抵啲，爭1蚊多2個試用裝，入邊一樣咁多。係咪見到我16蚊就買到呢？嗰個5折券其實就係敲蛋攞返嚟嘅。喺廚房擺出嚟嘅嘢，我係有要求嘅，又揾到一件有顏值又靚又好用嘅清潔海綿。呢一款閃令令纖維嘅清潔刷，其實好耐之前都分享過士多啤梨嗰一款。一見到呢個花花造型就即刻買返嚟試啦，所以我都用咗一段時間。佢係比之前士多啤梨嗰款係厚身啲嘅，咁啱就有嚿舊嘅，就剪開入邊，原來佢係中間夾住個海綿嘅。以前士多啤梨嗰款就冇中間嗰嚿海綿，其實有海綿同冇海綿嘅分別就係有海綿會更加吸水，可以鎖住洗潔精嗰啲水，洗碗嘅時候就分別到㗎啦。我買呢個花花，平時係朝頭早用嚟洗我哋3個人嘅杯，再加粉絲仔返學用嘅水樽。佢好處就係因為佢夠厚，就咁塞入去隻杯嗰度轉一個圈，已經可以擦乾淨杯入邊㗎啦。唔好處就係佢唔可以完全揸乾水，就算大力揸乾咗啲水出嚟，都要掛喺度等佢滴乾晒啲水。最近想放返條 link 喺 info box 嘅時候，我發現我買嘅時候呢間鋪頭係9蚊2個，而家要成10蚊1個，我就覺得唔抵用啦。所以我都揾到另一間鋪頭係買8蚊2個，呢個價錢就比較合理。大家可以先買2個睇下，同我呢款有冇分別啦。屋企有啲細件嘅雜物，想揾啲超迷你嘅密實袋載好佢，同埋喺街嗰度都比較難揾呢啲細 size 嘅密實袋。我就揾到呢個加細號同埋呢個加細號，佢係放 BB 嘢食嘅超細密實袋。呢個牌子吹大王嘅密實袋，我之前都買過大 size 用，都 OK 好用嘅。買嘅時候雖然佢有寫個 size 出嚟，但係通常都係收到實物先至真係感受到嗰個 size。開出嚟睇到嘅時候，真係發覺超迷你啊！不過都係啱用嘅，同埋佢個袋嗰個圖案係跟翻個盒個公仔一樣嘅。有2行嘅密實封口，膠袋就係正常厚薄。有唔同嘅組合可以買，亦都可以單獨買。加細就11個3一盒，加細就7個半一盒，2盒都係入邊有60個。我買呢個組合係加細同埋加細就平少少，17蚊。櫃桶入邊濕濕星星瑣碎嘅屋企嘢，我就中意入袋嘅，因為入盒或者入咗一格格嗰啲盒入邊，有時又唔記得，同埋要揾，放喺呢啲密實袋入邊，一眼就望得到，同埋佢都比較慳位嘅。仲以為細隻呢隻載唔到，原來都可以載到8至10隻呢啲夾仔。另外就係有時叫外賣嗰啲調味包，我會放入雪櫃 keep 住睇下幾時有得用。我都會用呢啲密實袋分類放好，要攞嘅時候揾嘅時候就唔使慢慢抄個雪櫃啦。最後就係之前影片分享過，我有不停回購嘅就有呢個每日清潔座廁嘅消毒濕紙巾，用嚟放喺雪櫃入邊包蔬菜同埋印乾肉類水分嘅廚房紙，廁所嘅清潔劑，用得最多買得最多嘅洗潔精同埋清潔海綿。想睇重溫嘅可以睇返呢條片。其實之前我都買咗好多家品未分享過，不過就唔想個個禮拜都係拼多多開箱。大家鍾意睇啲乜，又或者跟過我買啲乜嘢好嘢，都歡迎留言話俾我知，等我睇下出啲乜嘢片先都好㗎。今集分享片就去到呢度啦。我嘅頻道每個星期都有新影片推出，撳個訂閱掣就唔會錯過㗎啦。多謝大家收睇同埋留言讚好分享訂閱，我哋下集再見啦，拜。